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 Miss 花兒，你哋又叫做咩名啊？小朋友啊，Miss 花兒問你哋一個問題：如果你哋想睇窗外面嘅風景，你哋會點做嘅呢？今日 Miss 花兒會講一個故事，叫做如果玩窗和爬窗。Davis 平時好鍾意從窗裏面望出街，佢好想知道出面發生緊咩事。但係今日佢因為太想睇風景，差啲遇到好大嘅意外。好彩媽咪及時出現。到底發生咗咩事？不如我哋一齊聽下啦。今日天氣好好，但係 Davis 就覺得好悶。媽咪喺廚房煲緊湯，Davis 喺廳度同小恐龍喺度玩緊。Davis 問小恐龍：喂，你悶唔悶啊？我好悶啊。Davis 喺呢個時候望出窗，發現有一隻色彩鮮艷嘅蝴蝶。Davis 好想睇清楚，佢想同蝴蝶 say hello 啊。Davis 試下趷高腳，但係窗台真係太高啦，佢伸長條頸都睇唔到蝴蝶。Davis 扁晒嘴喺度諗，究竟點樣我先可以睇到呢？佢望到廳嘅角落頭有張凳，平時係用嚟坐喺度睇書噶。佢心諗，如果搬張凳仔去窗邊，咁咪可以企高啲咯。小朋友啊，你哋覺得 Davis 呢個諗法好唔好啊？如果企喺張凳上面，會唔會好危險啊？冇錯啊，咁樣真係超級危險。雖然 Miss 花兒同你哋都知道危險，但係 Davis 太想睇蝴蝶啦，所以佢就搬咗張凳去窗邊。Davis 好開心咁話：終於睇到隻蝴蝶啦。Davis 企喺張凳仔上面，見到同隻蝴蝶好近啊，佢好想伸手摸下，但係隻蝴蝶又飛遠咗啲。於是 Davis 做咗一個更加危險嘅行為啊！佢竟然爬上窗台。風越嚟越大，隻蝴蝶都俾風嚇到吹走咗。Davis 好唔開心。當 Davis 想喺窗台爬返落地面嘅時候，突然叉錯腳，差啲跌倒啊！好彩喺呢個時候，媽咪聽到聲音跑咗出嚟。媽咪將 Davis 用力捉實。Davis 喺呢個時候嚇到塊面都青晒，佢緊緊攬住媽咪。媽咪都覺得好驚啊！佢攬實 Davis 講：爬窗係一件好危險嘅事，好容易發生意外。媽咪好擔心你受傷。Davis 細細聲咁講：媽咪對唔住啊，其實我只係想睇隻蝴蝶咋。媽咪指住個窗話：窗外面雖然係好靚，但係爬窗係好危險噶。如果一唔小心跌咗落去嘅話，可能會好痛、受傷，甚至乎會更嚴重。之後，媽咪帶咗 Davis 去屋企一個安全嘅角落，抱起 Davis 一齊睇窗外嘅風景。媽咪好溫柔咁講：Davis，你想睇風景嘅話，可以叫媽咪或者爹哋抱你，或者坐喺安全嘅梳化上面望出去，千祈唔好再爬凳仔，爬上窗台啦。Davis 應承咗媽咪，我以後想睇風景嘅話，一定會揾大人幫手，唔會自己爬窗噶啦。
今日嘅故事就講完啦，不如等 Miss 花兒考下你哋有關於呢個故事嘅問題啦。第一題問題係：窗外有乜嘢吸引住 Davis 嘅呢？係一隻雀仔，亦或係一隻蝴蝶呢？冇錯啊，係一隻色彩繽紛嘅蝴蝶。第二題問題係：Davis 做咗乜嘢危險嘅事啊？冇錯啊，佢係擔咗張凳仔去窗邊，後來佢甚至爬上窗台，真係好危險啊！第三題問題係：爬窗會帶嚟咩危險呢？爬窗係一件好危險嘅事，除咗有機會被窗夾到，或者係被爛咗嘅玻璃界傷之外，嚴重嘅甚至乎會跌落街或者失去生命。所以我哋千祈唔好試啊！第四題問題，請小朋友你哋講出一個安全欣賞窗外風景嘅方法。冇錯啊，可以揾一個安全嘅地方欣賞風景，或者可以叫爹哋媽咪抱起你。最後一題問題啦，如果你係媽媽嘅話，你會點樣提醒 Davis 唔可以再爬窗呢？Miss 花兒聽到你哋嘅答案啦，有啲小朋友話喺窗邊貼一個告示牌，提醒 Davis 唔可以爬窗。亦都有小朋友話即刻為所有嘅窗戶安裝安全鎖或者窗花，呢一樣嘢都係好重要㗎。小朋友，你哋都答得好好啊！而家小朋友不如跟住 Miss 花兒一齊讀一讀今日故事出現過嘅幾個詞語。你哋準備好未呢？準備好嘅話，我哋就開始啦。窗，窗，爬，爬，危險，危險，意外，意外，安全，安全。好欣賞各位小朋友都有跟住 Miss 花兒一齊讀。最後 Miss 花兒希望小朋友記住，窗係用嚟睇風景同埋透氣，絕對唔係用嚟爬高或者係玩嘅地方。記住 Davis 嘅經歷，下次當你好想睇風景嘅時候，就大大聲咁同爹哋媽咪講，我想你抱我睇風景啊！咁樣先係最安全又開心嘅方法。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如果鍾意 Miss 花兒今次講嘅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